本港近日確診創新高，政府專家顧問袁國勇話：如果確診個案未來一兩個星期繼續幾何級數上升，應該實施禁足令。另外一位專家顧問許樹昌就話：如果每日個案持續係三位數，公立醫院一個禮拜之內就會爆滿。潘耀星報導。疫情未受控，禮拜日過百宗確診，政府專家顧問許樹昌形容接近幾何級數上升。未來幾日預期都仍然三位數字機會都好高㗎啦。咁而家啲長者多咗咧，就更加嗰個情況就複雜啲嘅，因為病情又會嚴重啲，住可能又會住耐啲。公立醫院嗰啲設施咧，如果日日咁樣三位數字咧，就一個禮拜內都可能已經滿咗㗎。許樹昌希望加辣措施生效之後，一個禮拜裡面確診數字下跌。另一個專家顧問袁國勇警告，再敢上升要實施禁足令。如果陳局長佢出嗰啲措施，七到十四日後仍然以幾何級數上升，咁嘅話冇得傾啦，你就要真係落單，唔係話全個城市啦，就係起碼你唔出得門口，接近係落單啦。因為你唔理佢，繼續落去咁，梗係會崩潰啦。袁國勇話：爆發第三波疫情係因為市民輕敵，呼籲戴口罩、做好手部衛生，有信心香港過到今次難關。有线电视记者潘耀星报道。消息话，强制要求所有人在室内公共场所戴口罩，最快今个星期实施。星期三将会召开特别行政会议商讨。邓一文报道。近日有街市都出现确诊个案，在九龙城街市，这个伯伯坐低唞一唞，冇戴口罩，有档贩口罩戴咗喺下巴，仲要唔止一个。做緊嘢都有可能，係咪都覺得辛苦啲啊？不如你問下你會唔會跑步戴住口罩好過啦？雜貨店嘅姐姐都冇戴，見到鏡頭就戴翻。頭先我啱啱我喺度口水流出嚟啊嘛，所以即係都唔方便戴住咁啊嘛。但都有檔主做到足，佢哋整得個街市個通風咧個嘢咧，兩邊都斜風咧就好好咯。同埋你保護自己身體健康啊！我幾大都要戴住個口罩，你一定要乾淨企理咧。佢哋好有信心噶，嚟到知你乾淨啊，實嚟買嘅係啱嘅，應該嘅。點解嘅？因為你有咁嚴重嘅疫情，一定要同遵守人哋嘅規則啦，係嘛？咁人哋教咗你，你又唔做嘅，咁做嚟做乜啫？當有事發生嘅時候，你係鬧人鬧到死咯。嚟緊喺公眾地方戴定唔戴冇得揀。特首林鄭月娥琴日話考慮強制市民喺所有室內公共場所都要戴口罩。消息話行政會議星期三將會召開特別會議商討，最快今個星期內生效。據了解，政府所指嘅室內公共場所係所有市民可以自由進出嘅公共地方，包括商場、商店等。實施的方式傾向擴大，現有的公共交通工具必須要佩戴口罩的第 599I 張口罩令。上星期三起，所有搭交通工具的乘客都要佩戴口罩，違例者最高可以被罰款5000元。有線電視記者鄧日文報導。一手掌握有線新聞。